諗起你張成績表，咪飆眼水咯。咁實請你做代言人啦，咁慘，仲飆細眼水。我咁上下呢挺女人，邊個唔隨時飆出眼水啊？吓？你邊挺女人啊？行啦，嗱嗱聲翻去整翻隻貧能雞，你食下好貨啦。好嘢！係啊，差少少咧，攞 A 啊！我唔係講呢樣嘢啊，你今年貴庚啊？仲上堂賴屎？唔係幾好意思咁。乜嘢唔好意思啫？你急屎啊，咪同 Miss 講咯。點會搞到響自己個位賴屎嘅啫 ？Miss Chan 喺度唱歌，諗住忍忍下，等唱完先唔好話你得響度，連舉手去廁所都懶，屎忽都識屙屎啊！我睇你仲懶過個屎忽啊！好啦好啦，唔好喊啦，媽媽講說話粗俗唔啱。係啦，屎忽都冇你咁勤力啦，仲差少少攞 A 添啦你。收聲啦，食雞啦食雞啦！嗱，以後急屎就要出聲，冇得唔好意思㗎，基本權利啊嘛。我要屙屎，跟媽媽做啊！我要屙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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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屙屎。